係姐姐你好，好，姐姐你叫咩名啊？蘇娜蒂，係你今年幾多歲啊？ 53歲，係你結咗婚㗎啦係咪啊？結咗你自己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一個小朋友，係幾多歲啊佢30， ？30歲。係姐姐你而家喺香港邊度做嘢啊？觀塘秀茂坪，收茂皮喺嗰度照顧幾多人啊？三個人，係邊3個人啊？婆婆同埋兩個孫，婆婆同2個孫。係婆婆幾多歲啊？健唔健康㗎？88歲。係啊，佢自己識唔識行路啊？定要坐輪椅啊？坐輪椅，哦，佢要坐輪椅，咁你即係要幫佢沖涼換尿布㗎係咪啊？係哦，好啊。咁再之前咧喺邊度做嘢啊？之前係九龍城，再之前喺九龍城，喺嗰度又照顧幾多人啊？一個人，婆一婆個婆婆。係婆婆幾多歲啊？又健唔健康㗎92， ？92，使唔使坐輪椅啊？要哦，又係要坐輪椅，咁即係又係要幫佢沖涼換尿布喎。係哦，咁姐姐我想問下，咁你再之前嗰啲僱主咧係咪主要都係照顧老人家多啊？係哦，照顧老人家多，好。姐姐咁你識唔識煮飯啊？食你識煮咩餸啊？蒸魚啦、蒸雞啦、炒菜啊，煎煎雞蛋蛋係咁樣煲湯識唔識啊？食。哦，都好叻啊！好啊好啊，咁同先生太太講再見，拜拜啦，拜好啊拜。拜拜。